我同你講，呢隻38呢隻咧7至8成肉，7至8成。哦，唔水就得㗎啦。呢啲咧就頂肉㗎啦，頂肉頂高㗎啦。嗰邊係60幾。又高下啲，係啊，你可以睇睇啊。幾金啊咁大？你唔使要太大隻㗎，大隻啲好水㗎，我同你講。整好咗，究竟係點咧？蒸嘅，有啲高怕走出嚟。話說咧，有觀眾就話我哋點解攞水烚嘅蟹，解唔識咧，傻嘅。我會識，我使嚟呢度食，我怕唔熟啫。係啊，有啲係軟嘅蟹黃，有啲係硬嘅蟹黃嘅咧。我自己係中意食軟嗰啲嘅，但係咧其實軟嗰啲咧點講咧，就感覺上好似下架啲。另外仲有啲肉，大家睇唔睇到？幾勁！而家已經係11點半㗎啦，咁我哋咧就會離開中山。聽講個颱風又唔嚟啦，咁啊香港好似已經冇8號風球，有雨落，但係都有雨落，我哋都決定唔理啦，我哋都係要去南沙食海鮮嘅。我其實真係巡路嘅啫，咁都要食飯嘅。我哋有諗過往南行去食燒鵝，哎呀，即係下次有機會再。我三角鎮係往北啊，講錯。都係途經嘅，都係途經㗎啦，咁啊南沙啦，去南沙咯，反正順路嘅。因為其實我哋嚟依度嚟南沙咧，近過我哋屋企去南沙㗎。係啊，近好多添。係啊，依度其實近中山嘅南沙。呢度咪淘金華庭咯，咁似我哋屋企樓下嗰個。啱先睇到係唔知幾多錢咯。不過最貴你都係二手都係1萬蚊度。係啊，1萬多啲嘅啫，呢啲都係。全新你都係1萬，最貴嗰啲係18000，近深圳嘅。係啊。你話呢啲二手幾錢咧？我諗15000蚊到，已經係俾到佢好盡。酒店隔離呢邊係。隔離呢度已經有一個3房2廳出租。呢啲係廳出陽台嗰種。港口鎮應該係，應該係啊。我哋往西行咗。往西就翻廣州。係啊，呢邊咧感覺高樓林立啊。好現代化啊。係啊，啱先嗰度似商場，似越秀區啊。我哋啱先去嗰個市場嗰邊，越秀荔灣，呢度似天河啊。唉。今日打風，我哋都要出嚟拍。係啊。打風都要啊，風雨不改。每晚你都可以睇到我哋嘅視頻啊，風雨不改啊！前邊咧就係高速嘅入口啦，呢個叫港口大橋。係港口大橋，經過深岑高速。深岑高速行嗰個南沙同中山嘅高速翻去。過去食咩啊？食蟹啊！食海鮮啦，南沙最多。落魚，啲魚落下又停下，停下又落下。中山城北啊，北面喎，中山嘅。呢邊咧就係一邊係往湛江嘅，一邊往廣州嘅，南沙、珠海、深圳嗰邊啊，去西面大平原啊！你睇中山嘅山咧唔算多，有唔多，佢係近珠海嗰邊就有少少山開始，但係連接南沙呢邊咧，全部都大平原，即係啲沖積平原啊，即係珠江口嘅沖積平原。就更加之容易發展。如果你係有山區、大山大嶺，真係好難發展。嗱，一直行萬頃山。係咯，萬頃山。同埋深圳啊，其實深中通道就係呢度。即係你可以翻深圳啊嘛，連接。最緊要一定要起路、起橋、起高鐵、起地鐵。係有啲雨啊，黑雲喺上邊。
繼續係深中通道，但係我哋唔行，點解佢一路條路都寫住係深中通道嘅？係我唔係好知啊。唔係深？佢兩邊噶嘛。哦，即係佢話俾你聽，一路行就係深中通道。因為佢深中通道咧，過到嚟南沙咧，佢係分叉噶啦，一邊就去中山，一邊係去南沙噶。即係佢跨海噶嘛。咁啊，呢度過去應該係深圳河嘅右邊定？係啊，即係佢係跨海啊！一邊南沙嗰度上深中通道，一邊係中山上深中通道，好似個 Y 字形咁噶嘛。兩邊都可以過去噶嘛。哇！不過啲雨都唔大啊。哇！真係天氣不似預期。好彩條路車唔多。即係唔好將啲天氣影響自己嘅心情先。今日8號風球。係，但係而家已經冇咗㗎啦，今朝先係啫。有一位澳門嘅觀眾坐緊城軌應該到咗。係啊，你睇下澳門仲餵食過我哋啊！8號風球都過嚟啊！照嚟。唉，真係。跟住咧，我哋將我哋尋日去嗰間好好食嗰間店推薦咗俾佢啦。睇到去唔去到啦？係啊，因為落雨。係好近石岐市中心嘅，好易去啊！打部車咁樣。車都唔使打嘅，因為佢就住喺嗰個酒吧街賣奶茶嗰度。哦，咁佢唔使打車啦，佢就行路去就得啦嗰度。哦，嗰間幾好啊！嗰間大排檔啲味道，嗰個骨要試。啊，嗰個骨啊，真係。炒牛河，炒豬腸粉。仲有佢嗰啲糕啊，嗰啲幾蚊雞啫嘛啲糕，芒果布丁都係3蚊雞，跟住你其他班蘭糕啊、馬蹄糕啊12蚊。尋日我哋哇叫食咗5樣嘢先至110蚊咋。嗰邊又起緊啊嗱。係喎，又。大灣區入邊有得輸嘅，大佬啲基建，仲有大灣區嘅基建啊用。起咗之後有用噶嘛，唔係話真係齋起噶嘛。嗰度唔知係邊一段啊，喺度連接緊啊又。嗱呢個真係冇車。全場冇車。後邊好似好遠有一部。全場冇車啊。係咪好遠有一部車？冇車啊直情。咁啊，因為條公路開咗20日左右啦。係啊，即係嚟到廣州啦，廣州界啦已經。係啦，咁啊廣州啦。係啊。如果你係去深圳啊，繼續行右邊。轉右就就去深圳嘅。所有大灣區咧，呢一個三角形咧連到通晒㗎，係嘛？仲有大灣區、大平原。咩叫大平原？你睇冇山㗎嘛？仲有大灣區嗰啲氣候啊！你真係你就算你話去到長三角。或者你其他嗰啲咩嘢再北啲嗰啲氣候真係唔同啊！廣東氣候同北方氣候，好係氣候嘅飲食習慣都唔同啦。而家就南沙呢段咯，深中通道過翻去。冇啊，就到啊南沙。哇！全程真係冇車，後邊終於見到有部車。有一部車上緊嚟啦。哦，衡陽唔係記錯，莫係湖北省，記錯。湖北開到嚟啊！湖北，梗係感受下啫。我見到好遠有幾部車。即係呢一段咧就行上邊嘅。如果去深圳咧，有一段係要下海嘅。轉右咪深中通道。係啊，轉右就係深中通道嗰段就先行上邊，再一條過江隧道行過去嘅。嗰個島咧係人工做嘅，中間。喺海底嘅。係啊，有個島係人工做，因為佢要俾啲船啊通過啊，所以佢唔可以全部係咩嘢，佢就直接係鏟底下。啱先有個觀眾咧，加拿大嘅觀眾都今日落香港，好似話都係經深中通道。係啊，專登係經深中通道落翻去深圳，翻嚟南沙啦。嗱，咁你廣州城區嘅人，係啊，直踩就係廣州城區，我哋唔過去啦。就係食啲嘢先。係啊，我哋過去萬頃沙嗰邊。唔係萬頃沙14涌。14涌嗰邊啊。14涌。咪萬頃沙咯。
左邊啦。嗱嚟到呢度咧，你要去深圳轉右。係啦，去深圳啊轉右啦。轉左就萬景沙咯。轉右就去深圳啦，直接啊！依條路直鏟深圳啦。咁我哋落高速啦。係啦，落高速。呢段係南沙，屬於廣州啊。即係就唔使行嗰個橋啦，虎門大橋啦。咁啊啱啱開通呢段深中通道南沙段嘅，咁我哋有俾10幾蚊啫喎。係啊，俾10幾蚊咁啊，又幫大家方便好多。拍咗一次啦嚇，就係咁樣啦。呢啲就係廣東。以前好麻煩㗎，喺中山過去嘅基建啊，兜好遠㗎。以前喺中山去南沙一定要行翻廣州，行翻虎門大橋。係啊。呢度叫彩虹站啊，出口睇埋幾錢啊？應該係15蚊幾。唔使錢啊？冇理由。睇幾隻？12蚊咋？係咯。真係抵喎，係嘛？但係佢仲有一啲都未起好。係，仲喺度啱啱開通咗一段，係啊，仲要執下手尾。14涌水產市場幾快，直行800米。係啦。由中山過嚟真係快到咩嘅咁啊！係啦。依家就整好咗，之前喺度爛泥咁樣。遲啲仲有條地鐵過去中山啊，廣州。喂，逆行嘅？係咁行啊！你跟住人哋啲車，真係佢修路啊嘛，後邊嗰度又係咁行緊。箭嘴係以前嘅。舊嗰個仲未畫好啊嘛。未畫好嗰啲箭，呢個位我記得啦，行咗唔知6、7、8次都有啦。佢仲喺度起緊地鐵啊，因為呢邊。其實呢啲係啊，呢啲工程先至為民嘅。呢啲錢先該使。值得係啊，梗係啦，呢一種工程就值。好，翻嚟南沙啦，你睇水鄉啊！啲人咧特別雲南嗰啲唔憤氣啊，因為雲南出名係旅遊省嚟噶嘛，佢諗唔到你廣東點解會旅遊排第一嘅咧咁樣。唔理解嘅。係啊，有咩唔理解啫？就係食啫嘛，嚟廣東有咩都有，有海，氣候又好，係嘛？交通方便，你外省啊大山大嶺雖然話冇你嗰啲名山名嶺，但係廣東一樣有靚嘅山㗎。跟住嗱，你淨係嚟食嚟玩就夠啦。跟住你啱先講咩話？全國明年嗰個節假日多咗2日啦，係咯，咁咧，然之後咧就嗰啲人咧訂機票啦，嚟啦，廣州係。Number 1係，因為廣州係廣東嘅中心位置、心臟位置。呢個麗峰酒店啦，又係。即係麗峰咧，就係嗰種你冇腦訂啊啱，你唔想慢慢研究就訂麗峰咯。你仲係想揾啲再高性價比啲嘅，咁你又可以再慢慢研究。因為麗峰咧就軟件比較好，即係嗰啲牙刷啊、牙膏啊、梳啊嗰啲咧，佢係有保證嘅。但係因為佢加盟店多，有時都好貴。我哋今日嗰個400塊又嚟到南沙啦，咁啊條路慢慢開，大概係45分鐘到啦。咁喺條橋咧，即係高速公路啊，新開嗰個深中通道，中山嗰一段咧就大概係用咗30分鐘到啦，好好開，好舒服。好開啊！全部得你一部車。係啊，前後得一部車，同埋有個人走咗去喺路上去小便。呢度就係南沙14涌啦。咁啊呢邊都有酒店住嘅，對面有啦麗峰，呢度就叫萬頃沙鎮咯。不過萬頃沙鎮係好大嘅。好大嘅，到而家已經係12點半㗎啦。咁咧嚟呢度，其實因為始終都係算翻到廣州，翻去市區咧喺呢度大概開車，如果唔塞車就1個鐘頭左右嘅啫。塞埋車俾夠你2個鐘嚇，咁啊就到得到。所以可能會玩晏啲，或者等陣再去遊艇會嗰邊行下都唔出奇。咁啊要睇天氣，天氣落雨落到啤啤聲咁就唔去㗎啦嚇。然之後而家我哋去14涌海鮮市場食個中午飯咁解，先頭諗過去食燒鵝。去翻三角鎮嗰度，係，下次再去咯，大把機會。想睇下嗰條南沙。係啦，睇下嗰條南中大橋啊，總之係深中通道啦，嗬。
咁至於食海鮮咧，就其實喺廣州我哋都係幾個地方嘅啫，一個就黃沙海鮮市場，咁但係貴啲。呢度咧加工費就好平嘅，按人頭計，再叫多一碟餸咁就得㗎啦。炒個菜或者蓮藕煲啊，嗰啲到時再算啦嚇。咁同埋呢邊煮嘅，哇都幾大魚啊！大隻啊！跟住嚟到海鮮市場，發現其實都幾多人。我哋今日食蟹，食嘅地方啊，就係要揾嘢食嘅啫，廣東。咁如果瀨尿蝦平都會買啲，一切都係睇價錢行事。咁同埋呢度啲炒扇貝，唔係炒花甲都幾好食嘅。生蠔就未必啦。蟹大閘蟹，呢度都有沙蟲啊，靚嘅呢種係。海螺、刀貝呢度有啦，好耐未見過啦。上次都喺呢度買。咁要買蟹咧，就嚟呢個靚女呢度啦。呢個高多啲。我同你講，呢隻38呢隻咧7至8成肉，7至8成。哦，唔水就得㗎啦。呢啲咧就頂肉㗎啦，頂肉頂高㗎啦。嗰邊有60幾。高蟹。係啊，你可以睇睇啊。幾個唔係咁大。你唔使要太大隻㗎，大隻啲好水㗎，我同你講。你可以睇睇嗱，呢啲係有高啦，呢啲我撬開俾你睇睇先，你啱啊，要唔啱啊算冇所謂。嗱，哇可以喎，可以啊。佢呢啲係喎，反正一分錢一分貨，仲有你要個細隻衣，我同你講，呢啲係奄仔，奄仔蟹呢啲搣開全部有膏。呢啲係松皮，退殼㗎，所以你話你唔好嫌佢大細，反而大隻嗰啲反而就冇咁肥。係啊，係啊，我哋食過。實打實嘅呢啲你可以睇睇㗎啦。你要高我執高，反正呢一桶你隨便執都靚。幫我執3隻，3隻要高啊要乜嘢？梗係要高啦。有高有奄仔有松皮，你話事冇所謂嘅，你要高我執高。呢隻係高蟹，我執啲高，因為咁啦，你執3隻，你執1隻高。一隻奄仔，一隻松尾試試啊！但係奄仔咧就比較細隻啲嘅，蝦講明俾你知。好。先嚟睇睇先，可以啊。你食過你好食過，再翻轉頭講真啦，反正價錢唔一樣。奄仔係稍微細隻喎，呢隻奄仔嗱，我教你點睇。你係即刻食啦，係咪？係即刻食，我叫俾你睇。冇貪大隻奄仔，奄仔冇得大嘅。孖尾，全部孖尾有膏嘅。呢啲嗱，我睇側邊隻夠晒靚嗰啲俾你係啦嚇。奄仔松皮係點樣松皮法咧？即係差唔多退殼嗰啲嗱，差唔多退殼，佢又未退殼。其實都係青蟹嚟嘅。都係青蟹，同一叫青蟹。即係唔同時間唔同叫法。呢隻係公嚟嘅，你認住啦。呢隻係松皮嚟嘅。呢隻松皮蟹。佢準備退殼，你一斤蒸出嚟呢隻蟹都有膏嘅。好。你試過嗱呢一手就差啲啦。呢個就係1分錢1分貨啦。呢隻係肉蟹嘛。 3隻蟹78蚊。多謝晒嚇。清蒸。係啊，南沙中山好多好嘢食啊！幾多人喺度揀海鮮，海膽膏，都一樣有呢2種蟲啊！呢種係和龍虱啊，同埋嗰個係蠶蟲啊，35呢一款，仲有羅氏蝦有膏嘅，100蚊3斤。係啊，呢啲100蚊3斤，哇！石斑仔，你想食魚咩？清蒸。剩到咁多攞2隻底嘅。係嘅，呢啲係。係啊，好食啊，今年好平啊。150蚊啫。經濟唔好啊，平咗啦。經濟唔好。經濟好嗰時200幾啊。係啊，唔捨得食啦又。真係問我講笑。上次咧，我就喺嗰個綠色衫擺住腳嗰個老闆嗰度買過啦。我都唔怕講啦，依家我唔怕講啦。買完之後咧，咁我就個稱就喺呢度嘅啫。我哋過嚟稱啦，因為佢稱，哇！大佬嗰啲水有一半係水嘅，咁我哋即刻叫佢攞翻出嚟啦。大家記住我哋唔係話淨係識得講好嘅，踩個雷嘅，你可以買貴，但係唔可以呃我咯。爆膏蝦45細嘅冇啦，薄細買細啦，呢啲係肉膏嘅。有膏嘅。咁啊嗰隻咧？呢啲啊？聖子。聖子啊！如果你食聖子就呢一隻。係聖子定刀貝咧？啱先見到刀貝。聖子啦，唔好諗咁多，唔好搞咁複雜。可以咯，聖子啊，炒係斤半咯。係啊。即係佢唔係話嗰啲死嘅呢啲。至於我哋嘅聖子咧就46蚊咯，
46蚊，靚咯係嘛？個身係好似反光咁嘅，68。呢隻係沙蟲，係沙蟲。上次我哋去湛江要。湛江係啊。喺海鮮市場買啲生嗰啲好啊，唔好買啲沙蟲。有件事情就係而家已經係差唔多1點鐘，都多人喎，甚至乎可能咧食飽飽就翻嚟再買過都唔出奇啊！50蚊一份，生蠔50蚊一份，哇，好多隻喎，12隻一打50蚊嘅。邊仲有爆膏大閘蟹100蚊5隻，有幾爆膏咧？哦，睇唔到，睇下先。哦，都大隻嘅喎，100蚊5隻。蠔仲有啊，蠔1蚊一隻，2蚊一隻，2蚊一隻都有嘅。如果喜歡食蠔，呢度選擇多。不過咧，就好多人都係食大閘蟹咯。而家啲天氣涼爽啲啊，去翻江邊啦嚇。原先咧，我哋以為會好大雨，落雨落到好厲害嗰種嘅，因為食慣肥嬌嗰間，一係肥嬌，一係就肥嬌隔離嗰個係嘛？係啦，每位加工10蚊，再要加多1味餸。你叫佢炒咩都得㗎啦。要食蠔嗱，嚟到呢邊都仲有好多台山生蠔。1打30蚊，2打50蚊嘅。呢咧就係阿肥嬌推薦sales 姐姐嚟嘅，不過都係諗住去嗰間嘅。哦，已經變成咁啦，呢度坐呢個位係嘛？喺呢度整咗個綠道啊，行人專用道啊。好快啊！我原先係諗住啊，睇下地鐵站喺邊個位置咧，蓮藕湯就係一個叫例牌一定要點嘅。咁啊，所以咧嗰個好多人冇飲嘅湯，嗰個加工費就平。咁如果人唔夠多咧，你就叫1個湯，咁你8個人，咁咪有所謂啦。不過都冇所謂啊，南沙蓮藕。因為佢點講咧？你2個人咁你冇辦法，1個人就你點都叫我嚟最平，咁你梗係叫我炒菜啦。係，早知叫埋先頭嗰個觀眾過嚟啊！我晏晝再兜翻佢去深圳咪得咯嚇。好快啊！去寶安機場。好快。會咁講咧，其實先頭我哋喺路上已經見到，路上咧過深圳真係好快。轉左就係嚟呢度，轉右就係過深圳。排咧就食過湖北嘅藕，湖北嘅藕都靚，唔係唔靚嚇。即係全中國應該，我估一個湖北藕一個呢度噶啦吧嚇。超好飲。呢度都好正，不過咧個粉嘅程度咧就係即係唔同嘅，呢度爽口啲嘅，嗰邊咧就糯啲嘅。南沙藕啊！哇，好飲。今日如何啊？一樣粉啊？季節啦，咁即係。冇荷花啦嘛，而家。係啊，一模一樣。唯有蓮藕啦嗰啲。係，同喺湖北食到嗰啲一模一樣，但係煮起身咧，湖北嗰邊咧就會濃啲嘅，呢邊咧清甜啲嘅。同埋嗰啲。係啊。兩個。做法都好相似啊，同湖北嗰啲。啱先講到喺中山過嚟快，因為先頭我哋嚟呢度咧都見到好多中山嘅車。個地鐵站就喺先頭我哋停車嗰個位置咯，附近咯。大概咧呢度過去咧，13涌個名叫。13涌，唔係叫14涌。離我而家呢個位置啊嚇係399米。咁如果咧假設啦嚇，今朝我哋唔係揸車過嚟嘅，假設地鐵又開通咗，我哋坐地鐵過嚟就得㗎啦。東旅遊喺我哋酒店嗰度咧過嚟咧係行過去地鐵站大概係15分鐘到咯。咁啊再坐地鐵過嚟，唔知啊到時再講啊。嗰度成2斤。係啊，差唔多2斤嘅炒聖子。炒聖子啊！好肥啊！我又好中意食呢隻聖子啊！同埋好中意喺呢度食炒聖子咯。因為呢個聖子肥啲啊，成日覺得。
佢好似有啲生蠔咁嘅質感啊。係啊。嗰一隻咧聖子王啊，爽口啲嘅啲肉。之後咧就請客人食就好，呢只咧就自己食就好。就似生蠔嘅食起身啊，好似嗰啲咁樣，好似食緊生蠔咁嘅。佢呢度又炒得好，咁啊再加埋碗白飯咧，咁就你都呢度咧加工咧都係要蓮藕嘅，嚇，一係蓮藕煲，一係就蓮藕湯，價錢好似係一樣嘅。我哋其實點咗2個海鮮，因為其實你點話10個海鮮都係收你嘅。哇！係啊，咁啊，如果係做法再唔同，我要加少少錢咯。路過啊，經過。佢真係唔會煮到好鹹嘅，個芡汁掛得好好，少少啦，肯定要嘅。嗱，有啲辣椒圈，暢順一下。如果真係開通咗地鐵，27年話耐唔耐，話早唔早啊？3年。咁啊，就算冇地鐵都好，你而家喺中山過嚟呢度都唔好耐啊嘛。高速費10幾蚊，揸車慢慢揸，我揸得好慢嘅先嚟，因為睇下風景啊嘛。45分鐘，如果係揸得快少少嘅，30分鐘到啦，係啊。你可以瞓醒覺咁啊，去中山唔係去南沙行下咁啊，得㗎啦。而且嗰條18號線咧係去廣州東站嘅。可以啊。佢係高速地鐵嚟嘅，嗱你坐高速嗰班咧，好似唔知半個鐘頭到啊，去到廣州東站嘅，真係揸車都無謂嘅，到時喺中山食完個乳鴿遊玩，好似嗰個觀眾咁喺澳門今朝一早出發，如果喺中山食個乳鴿啊，想過嚟南沙行下咁啊，坐地鐵或者打車啦，地鐵未開通嘛，甚至乎喺南沙呢度食飽。因為咧，如果係好長路程咧，你梗係住多一晚嘅。但係如果高速地鐵一陣就到咧，你可以食飽飯，今晚就上去廣州東站嗰度，即係天河區嘅咩珠江新城啊嗰啲咁樣，繼續後邊嘅行程，起多啲路就最好。其實喺地鐵起路係最好。蒸好咗，究竟係點咧？蒸嘅，因為啲膏怕走出嚟。話說咧，有觀眾就話我哋點解攞水烚嘅蟹，梗係唔識嘅咧，傻嘅。我會識，我使嚟呢度食。我怕唔熟啫，係啊。怕唔熟啫嘛，我哋嗰啲。嗱，呢隻係咩蟹喎？膏蟹。膏蟹。2隻就奄仔蟹。一隻係奄。呢度使咗70幾啊？呢隻松皮蟹。松皮蟹。松皮蟹我記得啦。唔知有冇記錯？仲有一隻奄仔蟹。即係最細嘅就係奄仔蟹，最細嗰隻係奄仔蟹。而家啲膏爆出嚟。依家咧繼續食埋呢個，甚至乎再可以飲啖湯。唔敢食咁飽啊，因為仲要揸車。食得太飽會揸車好辛苦。行我知啦，真係。終於咧到隻蟹啦。放涼咗一段時間，呢個再次確認叫咩蟹話？膏蟹。膏蟹係嘛？係早排先食過大閘蟹，又大閘蟹。要再食啊！南沙梗係食呢啲啦。好多嗰啲蛋白質流出嚟啊！下邊。而家我哋3隻蟹70零蚊，咁你都係圍到20零蚊一隻啫嘛。如果你大閘蟹又平嘅，大閘蟹啊，佢100蚊。鮮牛都100蚊5隻啦。好細隻㗎咋。嗱，你睇下我哋又咪20零蚊一隻。啊，好啊！今年最好啦，食過。南沙特產啊嘛，呢啲。今年最靚呢一個。係啊，翻去市場16蚊一隻，牛龜咁大隻啦。係啦，有得咁大隻你睇下。哇！個鉗爆高。幾大隻？梗係食翻啲南沙特產啦嗱，佢都好出名，同中山嗰邊係呢種奄仔蟹、松皮蟹、青蟹、肉蟹。其實佢都係青蟹。我唔客氣啦，試一嚿先啦嚇。嗰啲膏爆到。哎呀，跌咗嚿添。你要揾老細幫你揾嘅呢啲，我哋唔識睇嘅。其實如果我冇記錯咧，嗰一檔咧，我哋好耐啱結婚嗰陣嚟過一次，就我唔記得係咪呢一檔，但係我記得佢嗰個賣蟹嗰嚿嘢就似係嘅。當時仲平啦嚇，咁啊冇咁講嘅。哇！爆膏。哇！嗰啲膏仲係呢種啊，
好大隻好多嘅呢啲。哦，同埋咧，阿老細識蒸啊，好細隻嘅。揸車嚟10零蚊，抵啊嗬！路橋費喎，我講嘅係充電咧，嗰、個喺個酒店樓下，啱先我哋又充咗一輪，充咗5蚊咯，即係琴日我哋去嗰度食嗰個煲仔飯嗰段，再翻嚟，跟住今朝去市場再翻嚟5蚊。咁你話喺國內係咪真係買部車會爽好多啊？電嘅啊，因為有啲城市咧有咧燃油車咧係要搖號啊上埋，中山唔使。咁啊，個個地方唔同細節，但係純電車咧就全部都唔使嘅，只要你有當地。如果你係真係喺中山置咗業嘅，咁你會有居住證啊嗰啲，咁就可以辦得到噶啦啊！車牌有居住證就得噶啦，係啊，個個地方有唔同嘅做法咯嚇。哇，好吸引啊呢個！好耐未試過咁好。但可以做到有啲係軟嘅蟹黃，有啲係硬嘅蟹黃嘅咧。我自己係中意食軟嗰啲嘅，但係咧其實軟嗰啲咧點講咧，就感覺上好似下架啲。另外仲有啲肉，大家睇唔睇到？幾勁！右邊嗰啲咧就平啲嘅，就平一半咁滯，但係感覺上就真係冇咁好嘅。呢種蟹咧比大閘蟹鹹啲，冇落鹽啦一樣。有陣鹹味。鹹味㗎有陣，因為佢屬於鹹淡水交界，冇錯。大閘蟹咧就係淡水蟹。同埋一種唔可以叫苦，嗰啲蟹嘅鮮味，有人會叫腥味，嗰種好舒服嗰種鹹鮮嘅感覺，能夠想像到用隻筷子就可以撩到啲肉出嚟。咁當然冇辦法全部撩晒啊！我又唔係外科醫生，但係咧好耐未試過，因為隻蟹嗰度夠大先得㗎。呢種嘢又係1分錢1分貨。係啦，好少會。佢30幾蚊嗰啲咧，其實佢係啲肉冇咁飽滿㗎。冇咁飽滿。係啦，即係佢係大啲嘅啫。個樣大啲咯。個樣大啲，嗰種啊適合攞嚟炒。炒啊入味呢啲啊清蒸。咁先頭咧喺呢度咧，老闆娘咧就唔想清蒸，話耐啲喎，我話唔得，我哋要清蒸。最主要咧，我哋成日食啊。係啊。咁樣可以挖啲肉出嚟。你擺得你係炒定清？係啊。咁啊，你自由選擇，即係好似你好似嗰啲瀨尿蝦，你都係成日食瀨尿蝦。成日食瀨尿蝦唔好。又係你可以椒鹽又係。咁樣搣咗出嚟。其實咧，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啊，食海鮮咧貴在一個咧就係時間啦，同埋自己食得開心嘅啦。好甜啊啲。後來咧到呢個蟹蓋，好重，好聚手。嗰啲膏。係好多膏。爆晒。塞到滿。係啊。連呢個。個鹽啊。鹽嗰度。係。即係試下呢個先。呢個咧就咁樣，我哋打算食剩咗咧，就今晚留翻一隻俾個女，另外一隻咧今晚繼續食。咁啊，所以咧個蟹蓋我食半個好啦，留翻啲俾老婆試下。嗰啲蟹膏，你睇下，真係好甘香，係有大閘蟹嘅甘香味，但係大閘蟹個件冇肉噶嘛，係啊。無蟹，好甘香。大閘蟹係河蟹。佢點解可以做到既有硬嘅膏，又有軟呢啲膏嘅？實在難以理解啊！哇！咩啊？嗱，呢一半俾你啦，我食隻鉗添。第一鉗咧，店家就冇處理開，但係個皮個殼都唔算係好硬。我啱先咬過呢個腳嘅時候咧，如果係肉蟹會好硬㗎。係肉蟹會好硬。要攞個嘢嚟頂㗎。呢個唔知啊，等我處理咗先，終於解開咗啦。真係1分。佢唔係好硬個殼，但係裏邊咧一樣係咁多。蟹又冇咁多膏啊。係嘛？呢個叫膏蟹。呢個叫膏蟹。肉蟹唔係有肉冇膏嘅咩？50幾蚊一斤。膏蟹就。肉蟹就幾錢啊？肉蟹，幾錢？肉蟹30零蚊。哇！
好鮮甜。大肉蟹咧，好多時咧會唔飽滿啊啲肉，係會水啊，好鮮甜啊！哇，好正喎！好鮮甜，鉗都拆開咗啦，慢慢咬。多唔多肉？抵唔抵食？抵食啊！其實一隻圍到20蚊，呢隻就貴少少咯。你當大嗰隻係，其他嗰兩隻20蚊，呢隻就你起碼大隻喎，大隻過大閘蟹噶嘛，佢20蚊雞。起碼有鉗好食啊！個蟹爪都好飽滿啲嘅，而且膏又唔輸蝕喎。嗱，你睇，滿肉嘅。咁呢個時候應該食蟹公定係蟹乸咧？呢隻留翻俾個女咧，鉗齊晒嘅。呢度仲有一個甩咗。係啊，係啊。我可以咁樣拆出嚟。呢度都有肉嘅，佢呢啲都係肉嚟。好耐未食過咁多，埋單係90蚊嘅。咁嗱，大家睇下啦，又可以用呢個萬事達卡嚟俾錢啦，即係嗰張中銀卡咧。咁裏邊就算唔使冇人民幣咧，一樣可以扣其他貨幣，譬如港紙啊，或者你裏邊有美金啊、歐羅啊，一樣可以扣嘅。總之係計翻條數就得㗎啦。咁有回贈嘅仲手續費2.7元又減免咗2.7元。下邊係清算機構中國銀聯，咁啊冇花架啦嘛。又簡單行一行，跟住就揸車過去遊艇會嗰邊啊。呢度咧就漁家樂係兩間我哋喺南沙呢度食海鮮咧最喜歡嘅兩家嚟㗎啦。呢度一個就係呢兩家，其實就係咁啊，睇你撞正邊個。依家咧搭咗個棚喎。係嘛？哦係喎，冇咁曬咯。係冇咁曬喎。都買部呢啲車，不過呢啲車咧上高速啊吃力啲。呢個唔好啊。係啊，呢啲就唔好上高速。但係如果你話喺番禺咁樣呢啲行下咧就可以啊。喺廣州啊。或者廣州老城區啊咁啊可以啊呢個。但係咧呢部車有一個唔好咧，就係真係冇辦法啦，就係冇快充，得慢充。只咧，除非你喺番禺有好多廠房啊，咁啊你揸呢部啊，哇慳到不得之了。坐地鐵啊，老婆話點止平過坐地鐵啦？琴日我哋啊喺中山啊，我哋今次揸領克呢部車啊，都已經係唔算話慳電㗎啦，都係用咗6蚊都唔使，又去咗2次啦，即係出咗去，而家又落起雨，又翻起風嘅，天有不測之風雲。係咯，差唔多2點咯喎，仲有人嚟買嚟食嘅咧。你食飽飽啦，咪又可以嚟呢邊特產店呢度行下咯，啱咪買，唔啱咪睇下咪算咯，睇下啲南沙特產香蕉啊、冰糖木瓜20蚊4個，抵買喎呢個。仲有咁大嘅加色果啊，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嘅，我哋都。咁大隻嘅咧啲芒果，雞蛋果入邊好似雞蛋咁嘅，唔知係咪啊？先都以為今日應該冇乜人㗎啦，只不過係一個星期4嚟嘅啫。應該係最冷清嘅時候啊，都唔係一樣遊客。咁啊，長者團啦、觀光團啦，嚟呢度買下食下咁咯。呢邊就始終都唔係太多，因為前邊仲有個食雙皮奶嘅，都幾好嘅。我咧又想喺度買蕉，咁係嘅，南沙蕉好食又靚，皇帝蕉添喎，仲勁，叫做蕉魚，我唔知點寫啦，即係蕉嘅根部，同埋仲有羊肚都仲有啊！依家1點紅係20蚊一份嘅，20蚊一份嘅啫，哇！1點紅，好多攤販都搬晒嚟呢度，咁啊落雨反而其實我覺得咧過嚟呢邊咧好似好過去先頭嗰邊。喺嗰邊仲有新墾農貿市場啊，係咪呢度啊？就係面前呢度咯。不過呢個咧係當地人喺度買餸嘅地方，
但係咧可能而家中午就冇乜人，得翻啲我哋呢啲遊客咁啊行過。有辣椒賣，芒果啊都有嘅，有當地特產嘅，好多都係真係農民種出嚟嘅。木瓜啊呢啲咁咪啦，椒啊呢啲一棵樹摘落嚟嘅啫嘛。2蚊一斤。我要呢個得㗎。買咗3個木瓜，5蚊。3個木瓜。就擺得企你啲遊客咧行過嚟呢邊少，因為始終嗰條橋啊整緊就真係難行啲嘅。咁啊，我哋嘅車停咗喺呢邊，咁啊，所以先兜過嚟嘅啫。附近修建地鐵啦，有好多地方都整緊啊，所以呢邊係冇好行。作為遊客跟團嘅又唔係好熟嘅，行嗰邊係啱嘅。呢邊就當地人買餸嘅地方啦。啲嚟到南沙14涌咧都係滿載而歸，又買咗幾隻木瓜。呢度行入去咧就係市場咯，即係雖然佢哋係有好多海鮮，其實都要食豬肉㗎，係咪？咁啊呢度裏邊就賣豬肉，同埋有好多水果檔。我哋有諗過去21涌，不過嗰邊咧就其實都好耐㗎啦，過咗去啦嚇，就係劏遊客啊，係啊，宰客比較嚴重，咁所以同老婆傾過嚟啦嘛，都係算啦，過翻嚟14涌啊。知道係點樣玩就算啦，呢邊就係當地人嘅市場，係咪？係咪？以前啊，對面江嗰度咧，仲未整到依家咁咧，係好多海鮮賣嘅，係好多海鮮，好平嘅。咁但係依家就冇辦法啦嚇，因為只要更新改造。即係而家只能夠喺嗰個市場14涌嗰度買咯。嗰幾檔。好在都唔算話好離譜。但係呢邊會咁平啲嘅。呢邊係冇錯。南沙嗰啲新樓啊，樓盤啊，嗱南沙都冇點過分開發嘅，係嘛？即係首先你睇下夠唔夠住先，你唔夠再開發，唔夠再開發咁咯。嗰邊又有，咁啊呢邊仲保留村，跟住嗰啲蓮藕塘啊，全部都係定係雞屎過都睇唔真。嗱，你啊，仲有村嗱，呢種感覺啊最和諧啦，有新有舊俾你。萬源花園到新墾啦，斷係萬新大道啊！幾闊喎條路，冇咩車行。萬頃沙道新墾，新墾就係我哋啱先嗰度。係呢邊出去港口嚟嘅，呢邊出去南沙港咁樣。南沙礁，即係啲人聚集晒喺市中心嘅。哇！你睇啲環境靚到〜唉，一線光景，不過都好多放翻出嚟，有塊紅布嘅黐住嗰啲就係放翻出嚟噶啦，但係都好高入住率啦，係嘛？都有人住嘅，有人住嘅，全部新樓，唉，真係而家啲樓唔係咁好賣。南沙港啊，龍悅大道，哇，嗰條橋唔使錢噶喎，條橋。雞泡沙筆嗰個咩字？州啊，睇拼音啫。拼音嘅咋，唔識嘅咧字。飲茶好正嗱，你可以買個包食嘅，你會唔會好飽啊？呢邊一望出嚟就係遊艇會，咁你可以喺度坐住飲下午茶咯，68蚊一個 set。係飽嗰頭咧，好似我咁，你可以淨係買個包咯，或者要杯咖啡都得嘅，就係咁樣啦，好似去咗一啲南歐嘅國家咁咯。呢度咧係可以租遊艇出海嘅，嗰度有得 book。呢個龍船終於擺咗嚟呢度啦，上邊仲擺咗啲南沙特產添。不過就有少少落雨咯，影相幾好嘅。附仲可以租部嗰啲艇出海啊！呢度應該係鹹水嚟㗎咯噃，得唔得？而家我哋食唔落㗎啦嚇。你可以喺度攬啦。
咁啊你話如果琴日我哋去中山嗰啲咧係即係叫做平民化少少，呢度係高端，咁啊使嘅錢亦都高端啲嘅。但係嗰種鬆弛嘅感覺咧，應該都大同小異。鏡頭正前方咧就係坐船去香港嘅地方咯。係啊，南沙港客運碼頭。南沙客運碼頭可以直接坐到去尖沙咀嘅。哦，呢度就去到尖沙咀。係啦，應該可以直接去到香港機場。應該可以嘅，冇錯。係啦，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虎門大橋。睇下我有冇搞錯先嚇。冇記錯，因為我其實上次我就睇過嚟，就講住坐住喺度食虎門大橋㗎啦。下午茶餐望虎門大橋，係一個東莞嚟㗎啦。你而家有深中通道就唔使虎門大橋啦。啊，幾好啊！因為佢其實我啱先睇過12蚊個包咯，其實又唔係話好駭人聽聞嘅，咁啊成個下午茶餐68。咁可以啊。睇下。要喺廣州市中心過嚟坐地鐵，就係南沙客運港站咯。咁如果你喺尖沙咀突然間心血來潮，我都唔知點解啊，想嚟呢度行下咧，坐船就得㗎啦。仲有個酒吧有得睇啤，又飲啤酒睇波，裏邊嗰個應該會唔會係飛燕諾嘅波衫咧？哦，唔係啊，我睇清楚係香港隊嘅波衫嚟㗎，應該冇計錯啦。係啊，上面啲簽名都係中文字嚟嘅，飛燕諾冇理由簽中文字㗎嘛。一個雪糕係38蚊，其實都唔算好離譜嘅。咁樣喺度飲個下午茶啦，呢度又有食幾件蛋糕咁，飲杯咖啡，全部都係啊！之前咧我嚟過嘅時候咧，都未有咁多餐廳開咗嘅，冷冷清清，我可以咁樣形容，淨係得個石澳茶室嗰度係有飲嘢嘅咯。平時呢度經常都會見得到好多嗰啲淘寶賣家啊賣衫嗰啲咧。就喺呢度影相啊，取景係啊，假裝在歐洲咁，同埋仲有唔知幾錢啊嗰啲。如果要坐船去香港中港城，聽日啊，我唔揀今日啦。幾錢啊？因為有2班船，180蚊，都唔平喎嚇。你去到你如果坐和諧號85，但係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去到中港城，第一、第二喺呢度去到嘅時間咧，只需要1小時30分，好快。係啊，你坐和諧。你有個好處係咩咧？就係假設我講假設啦，你喺度要坐巴士去香港，我唔知點坐，應該有嘅。但係如果坐船咧，就暢都無阻，除非好似今日咁打風，咁就難講啲啦嚇。仲靚。靚好多。咁啊，太古倉係人旺啲，畢竟係市中心。呢度係遠啲咁咯，但係就休閒啲啊，都幾多人啊。其實我呢句説話講咗好多次啊。今一次咧嚟中山啊、南沙都係好多地方都係應該會冇人嘅。我怕我哋嚟到得我哋兩隻。係啊，嗱，落住雨打住風都咁樣，有人行，有人坐住食嘢㗎噃。係啊。呢度又有狗嚟玩啦，同埋仲有個市集添喎。雖然開嘅唔係好多，起碼都有啊。另外，其實真係講你都唔信。好耐之前我曾經拍攝過一次，你都係睇過，真係有觀眾咁做。佢話：不如上去廣州行下啦。咁係真係有。你唔使喺深圳過關。佢留言話俾我聽咯。係啊，咁好休閒啊，唔使去咁遠啊嘛，係咪先？中心啦。係啦，又或者你唔去都得。跟住你就可以由翻東站走人啦。係啦。兜咗個圈啦。因為呢度坐地鐵翻去市中心咧，係需要好長時間講清楚先啦。又或者你可以咁樣，嗱，好老實講啊，東涌咧，去唔去咧見仁見智。但係咧，你話去番禺行下咧，咁啊呢度4號線坐到上去，應該係4號線，應該係一路上到去嗰個叫做大學城嗰度係啦，終於記起啦！大學城嗰度就轉過去番禺咯，又有檸檬茶飲，又係咁樣坐住喺度嘅，超正！即係識嘆啊，佢會有話梅味嘅。個人約埋啲知己，周圍行下逛下，幾好啊！小冰仲要嚇。
睇下南沙嘅樓價，當然我唔大概知道喺邊啊。譬如旺角係幾旺㗎？喺南沙嚟講，22,000啫，新樓喎。嗱，就算喺明珠灣我都唔知喺邊㗎，15,000。上邊呢個貴啊，萬頃沙可能就係依附近係嘛？萬頃沙咪先頭嗰度咯。哦， 15,000都要15,000啊。嗯，萬零蚊啊，中山咁嘅價錢。係。但係唯一個區別咧，中山會旺啲咯。係。南沙就叫廣州，同埋有條地鐵咯，就係咁啦。係啦。咁你睇中山地鐵就再等下先咯。係啊，即係啲有眉目㗎啦，唔會話去哇靈山呢啲貴啊，4萬啊。哦。哇！所以廣州啊，即係都係廣州冇辦法。廣州都係廣州啦，就係嗰句啦，粵 A 就係粵 A 咯，就係咁啦。話呢度都有樓盤㗎喎，28,000一平方米。哇！咁就係我哋行過呢啲咯嗱。係咪呢啲？面前呢啲啊，係啊。啊，28,000嗰啲都。係啊，270萬，平嗰間喎，仲要係。得，點入去睇下，好靚。係啊，點一間啦，點呢個啦。嗱，咪就係呢度咧。喂，就係呢度啊嗱。5房3衛。哇！110方。複式。複式2萬單價兩。哇！佢建築面積110，但係複式咁咪啫，用起身有180咁滯。係啊。企企啊嚇！哇！大 house 喎。呢啲真係爽啊嗱！有錢啊！係啊，仲有工人房喎，有錢買間。有錢啊！即係海邊啊，一線海景啊。不過呢個網絡信號就差啲咯，咁先好啊！咁樣冇咁嘈雜啊！真係一線海景啊啲。咁我哋又想話啊，我要去翻市中心啊，坐翻條地鐵啊，翻市中心。我想開車就開車，坐地鐵又坐地鐵咁樣。遊艇會複式別墅，小洋房。哇，500萬添啊！一室3廳2衛，豪華裝修。呢啲係香港快啊！坐船一陣就到。即係呢種嘢，你要有錢先得。個半鐘頭。有錢先至好諗。如果你話剛需嘅咁啊，先諗好剛需嘅。好舒服嘅夜晚走嚟呢度行下咁啊！我哋要揸咁耐車，你睇嗰啲係帆船嚟㗎。你啊嗱，呢面前呢幾部咪帆船咯。咁樣要有牌先出得到去㗎嘛？唔識。話係喎，考翻個帆船牌咁，人哋話有車牌好巴閉好威，我有帆船牌，哇！飛機牌添嗬，仲有，不得了。可能冇電。其實嚟呢度啊，就市區過嚟就坐條地鐵咁啊過嚟就得啦。係。可能不過都要差唔多成個鐘㗎。要肯定要1個鐘啦。地鐵就唔係快速地鐵嚟嘅，佢呢個4號線嚟嘅舊嘅。咁啊，另外一邊4號線好似係去到黃村，即係廣園快速路嗰度，係咪個地方好唔拉更？即係車陂南嗰個方向。佢呢個位置咧，大概喺廣州嘅即係南邊啦。你分南北，即係佢係南邊，就靠東嘅。打檸檬茶9蚊㗎，夜晚呢度仲有酒吧添。哇，9蚊一支喎，又係。都唔貴喎，食個燒烤咁啊，係嘛？中午就冇理由又喺度飲大啤嘅，都冇人買大啤啦。係啊，前邊仲有嗰個炭火燒烤咯，夜晚黑非常好。咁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廣州㗎啦，玩得好盡興。大家有機會翻嚟，尤其咧，我相信咧，其實數據睇到嘅，好多睇緊我哋影片嘅觀眾咧，都可能會係退休人士啊，又或者係差唔多退休啊，要計劃你嘅退休生活㗎啦。包括好似我哋今日見到嗰位觀眾咁咧，咁啊翻嚟睇下有冇啲多一個選項咁咯，係咪？咁啊，唔係以前諗咁樣話，哎呀，好鄉土嘅感覺嘅，不是啊！大家睇下係咪？要有繁榮嘅有繁榮，要有墟冚，要有安靜嘅，好似面前呢啲咁，或者南沙，即係只不過同我哋住慣廣州老城區嘅南沙就不適合啦，再平啲都即係唔慣嘅係。係啊，你有錢嘅就有錢就適合㗎啦嚇，有道理。但係冇錢嘅你就只能夠睇荷包食飯。係。咁啊，平到嘅中山嗰啲舊屋咁樣10幾，
樓下輸晒都係10幾，係啊，唔係樓下就就係市場啦啦。，地係整好地鐵啦，咁啊貴啲都有嘅。其實中山嗰啲樓幾抵啊，萬8最貴，我講緊最貴啊嚇，係啊，18,000啫喎，1平方米，咁你唔使買好大啊嘛，就算係40平方米，咁你都係幾多錢啊？80萬不到，60幾萬，新樓喎，有電梯喎。包括我哋睇其他嗰啲都係，其實有得電梯咧，佢就唔會太舊㗎啦。我可以同大家講。唔係我哋喺市場見到嗰啲個外表爛溶溶嗰塊門係木嗰啲，唔係嗰啲唔會有電梯嘅。我包括南沙呢度更加呢度全部都新樓嚟嘅，就唔會有嗰啲好似樓下市場嗰種感覺嘅。即係處理基本上都係遊艇會咁咯，坐喺度飲下，哇幾開心！係呢啲先至係生活嚇，係啊，有呢啲先至係生活。其實咧，周圍行下唔使好多錢㗎。嗱，好似我哋上次去食個煲仔飯，你20蚊啫嘛。係啊，20蚊食完咩喺嗰度坐下。飲杯檸檬茶好啊。你飲支水都得㗎。2蚊雞買支水，咁你又可以坐下。好，下次再去玩，拜拜。我哋要翻去搬磚頭，拜拜。